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為大家講呢就係 S5 嘅 Mastering Mathematics Exercise 15C Combination Question 24審題啦。There are 6 new buses with different models. Find the numbers of ways of dividing them into 2 groups of 3 for 2 different bus routes。好啦，題目呢就話我有6架唔同嘅車，咁就要分組，就問 number of ways 啦。咁 Part A 嗰度呢，佢就話啦，我係分兩組，每組3架車，我就劃定2個框框先啦，同佢哋分組。咁第一步嗰陣時候呢，就當然有6架車啦。咁要揀幾多架啦？喺第一組度，當然呢就係揀3架啦，減3架咪6輸3咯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啦，第二組你得翻幾多架車俾你揀呢？你第一步嘅時候，你6架車就揀咗3架。咁你去到 Step 2啦，第二步嘅時候，你咪得翻3架車，咁揀幾多架都係揀3架嘅啫。3減3咪即係3輸3咯。我哋經歷咗2次抽獎啦，啱唔啱？你第一次呢就6抽3，之後呢就3抽3，經歷咗2次嘅抽獎咪過關咯。過關就當然係成啦。咁有啲人話唔使啦 ，Mr. So， 淨係處理第一關就得啦。點解啊？你處理完第一關啊，就得翻3架揀3架，使鬼計咩？唔計。所以有同學呢，就直接呢，淨係寫咗藍色字啲一啲嘅啫，咁都係啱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埋 Part B 啦。Part B 呢，佢就話啦，今次分組呢，就分3組啊，組呢就有2架車嘅，咁點做呢？ Part A 呢，我哋呢就係分2組，而 Part B 呢就係分3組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係用 Part A Mr. So 教嗰個諗法呢，咁 Part B 呢基本上係冇分別嘅，好類同嘅。第一關啦，我哋6個要揀幾多個啊？由於佢每一組呢就係有2架車嘅，咁所以第一步驟嘅時候呢，我哋呢就揀2架車出嚟，咁咪6C2咯。好啦，但係去到第二步嘅時候呢，佢得翻幾多架車呢？第二步呢就係得翻4架車，而佢需要呢就係揀2格嘅。咁當然啦，佢就會係4C2啦。好啦，去到尾關使唔使計呢？其實都真係開始唔係好想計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呢，剩翻嘅車得翻幾多格呢？揀完2格，再揀2格之後呢，就會得翻最後2格，咁就會得翻最尾嘅2C2嘅。同樣地啦，上高抽2次獎。OK， 咁所以就過2關就係成啦。下低呢就係抽3次獎，所以都係過關，都係成。咁最尾答案呢就會計到係90噶啦。咁有好多人呢亦都係中意呢唔計算呢就係第3關嘅，因為第3關係1嚟噶嘛，係咪 ？OK， 咁係得嘅。正如之前 Part A 你淨係計第1關都 OK 噶啦。好，呢一條呢講到呢度啦。如果有問題可以揾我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